好多謝大家嚟睇1367啦嚇，咁就今晚係第一晚，我哋呢個新版本嘅第一晚啊，咁希望大家都喜歡啦。咁但係我哋今次有係第4次重演嘅，咁疫情嗰陣時做咧就戴住口罩睇嘅，演員都係戴住口罩做嘅。咁我哋嗰陣時就用咗個科技咧，就係嗰啲對白全部錄定嘅。咁但係我哋用呢個 Soundscape 嘅 system 咧，就好似真係佢哋講出嚟咁樣樣㗎。咁呢個疫情就令到我哋用多咗好多科技。咁但係今次就一路咁進化啦，跟住就唔使戴口罩啦。我哋上年仲去到新加坡做咗一次添。但係今次有個新嘅版本啦，個景係新㗎啦。劇本都有少少改咗啦。咁但係今次個演出都有啲改變嘅，調整咗。咁但係跟住最特別嘅咧，除咗科技以外咧，就我哋今次就揾咗阿安晴。咁咧佢咧就係學粵劇嘅。我哋就做咗一個跨界嘅合作啦，即係大家都睇到嚇。其實大家諗翻以前粵語長片咧，好多做大戲嘅都做話劇啊，做好多成嘅。咁其實不嬲都可以跨界。咁所以我諗不如都揾埋安晴一齊試下啦嚇。佢旁邊就阿 David 啦，跟住阿聘啦，阿聘都係學話劇嘅，跟住就阿Carson，都係我哋做好多年嘅合作。我哋其實做呢個戲，另外一個原因都係有好多學生嚟睇嘅，咁有少少俾大家認識下香港嘅歷史，即係比較用一個另一個角度去講翻嗰個呢本書嘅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佢透過一個警察嘅故仔去講翻香港嘅歷史。而有一啲趣味性啦，裏邊亦都講好多關於每一個年代香港嘅一啲特色啦，即係譬如有一段講 call 機啊嗰啲咁樣，即係好多小朋友都唔知噶嘛，咁所以我哋咧，譬如琴日我哋都做咗一場，我哋過去嗰幾次咧都做好多學生場嘅，咁亦都希望大家可以睇咗之後，回憶下以前，即係一個香港嘅一個情況啦。未睇過嘅小説可以揾嚟睇下啦，因為有好多我哋即係改編唔到嘅，有好多書啦，大家都明白時間啊篇幅有限，大家可以揾嚟睇下嗰個原著嚇。到最後咧就真係好多謝大家嚟睇呢個演出，咁就都仲有好少飛嘅，因為我哋開咗兩邊啊，即係賣晒㗎啦，其實就開咗兩邊咧，咁都有小飛可以叫朋友有興趣嚟睇，當然啲聲冇你哋中間咁好啦，但係都 OK 嘅嚇，即係冇機會睇嘅話嚇。多謝大家，後會有期，多謝。